Hello，咁啊，終於都完咗成個 Arena 啦，咁就攞咗個金蛋嘅擺設。咁呢個影片咧就係想講下點樣拆開呢個探馬嗰時，跟住換咗佢啲掣嘅，因為呢啲掣佢係爛晒，基本上即係你撳得多咧，佢入邊嗰個膠就會疲勞啊，即係金屬疲勞之類嗰啲疲勞啦，嗰啲膠就會直頭爛咗咁樣咯。勁誇張咯！咁我而家就係諗住拆開佢啦。咁啊，佢後邊呢度呢啲蓋咧，佢係有呢啲咁嘅蓋仔嘅。呢啲蓋仔本身就塞住喺啲位嘅，咁你要攞開呢啲蓋先至可以擰到啲螺絲嘅。咁但係呢啲蓋仔咧非常之實嘅。咁我係要攞嘢撬爛佢，你可以見到佢度已經爛晒啦。咁啊〜即係破壞性嘅先至可以撬開嗰啲保護啲螺絲嗰啲蓋咯。而家就拆咗佢啦。呢個螺絲批就係嗰啲收眼鏡專用嗰啲啦，即係啲眼鏡鋪通常都會有㗎。咁佢大細又啱啱好。咁啊，要記住擰螺絲就唔好擰得太緊，因為佢呢啲係屬於一啲膠嘅螺絲嘅模啊。咁啊，如果係膠嘅話咧，就會比較容易滑牙。咁啊，要即係扭緊嘅時候咧，就扭到佢差唔多緊咧，咁就好停啦。唔好扭到話緊之後再扭到兩個圈，咁嗰啲膠咧就會俾你扭爛咗，然之後就會滑牙噶啦。咁啊，係咯，即係盡量要輕手啲咯。如果唔係，啲膠就會嗰啲牙就會崩晒，跟住就啲螺絲就會擰唔緊。我一如以往地係唔記得剪指甲嘅。我唔係特登唔剪，我係真係唔記得咗。咁啊，都冇所謂啦。好啦，咁就可以拆開啦。咁啊，其實就唔需要關機嘅，因為如果關機之後你整啲掣咧，你係好難去測試到佢嘅，即係測試到啲掣究竟穩唔穩定啊咁樣。咁啊，拆晒螺絲之後咧，就可以打開佢啦。好啦，咁打開咗啦。然之後咧，呢一個咧就要拆依粒螺絲同埋依粒螺絲，呢兩個就固定塊主機板嘅。咁只要你唔好掂到啲掣嘅話咧，佢基本上條線紮住咗添。之前冇擺好，跟住喺度夾住咗條線，不過唔緊要，冇問題嘅。而家先睇到，係咯，咁咪輕手啲咁扭開佢啦。最好呢啲螺絲就分開擺啦，即係兩粒就還兩粒，四粒就還四粒咁樣，即係內部還內部，外部還外部。跟住呢一個掣又係，呢個掣就冇換到，因為佢後邊個 reset 掣好少撳嘅，所以呢個掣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費鬼事換佢啦。最緊要就係講下嗰個換嗰啲前面嗰啲掣究竟要點樣，有啲咩要注意咁樣嘅嘢。咁點解我揾到呢啲彈弓咧？其實我就成日會落街行嘅，我朝早就會落街行下，因為我係傷過，即係有傷在身，我係每日都要落街行下咁樣先至會覺得正常咁樣。如果唔係就會腰痛啊、成啊咁。咁咧拆完嗰啲係咯，咁啊行下行下，周圍望下啲咩買啊咁啊。當我有需要嘅時候，我就知道邊度可以買啲嘢咁咯。好啦，咁就拆開咗啦。呢個嘢咧就睇下先，係啦，可以成個攞起嘅。咁我就唔係咁建議攞住個電池咁樣咯。咁啊，佢呢個嘢咧就你見到呢度有粒嘢突出嚟咧，你要
將佢脫離塊底板啊！最好就揾個夾去夾一夾佢，因為佢下邊係棘住晒好多嘢嘅，係勁麻煩。我要拆開呢個嘢，我先至可以講解到入邊嗰啲內部嘅結構。嘢出唔到嚟喎。佢呢個嘢最好就，如果有鉗咧，就攞個鉗喺下邊呢度，鉗住呢一個嘢，即係鉗住一粒嘢咁樣，將佢成個掹出嚟。因為佢個芒係黐實咗啊，夾實咗啊，所以一定要揾啲嘢輔助咁樣，成塊板咁樣抽起佢。如果唔係就好難出嚟嘅。咁一邊出咗咧，咁就可以出㗎啦。成嚿攞出嚟啦，咁就可以見到呢個芒啦。對翻齊嗰啲窿位咁樣。我改裝咧就佢呢個連接位呢度咧，佢係有呢個金屬接觸嘅。咁我咧就喺呢一個位，我睇下睇唔睇到先個影片反光呢度。我貼咗啲膠紙，我係遮住咗呢一條咯，同埋遮住咗呢一邊。呢度都有張膠紙係，睇下反光睇唔睇到先。黐咗張膠紙喺上面，即係總之呢度第一格高嗰度咧，我都係黐咗啲膠紙上去嘅，因為我就避免咗佢呢個彈簧係即係會成個接觸到，咁就會通電，然之後就當我撳咗咁樣。咁呢啲掣咧，其實就係同嗰啲普通嗰個掣係一樣嘅。擺出嚟睇下。係咯，呢個彈簧買嗰啲啱翻 size 嗰啲。呢一個掣咧，就係喺嗰啲。呢個掣咧就係喺呢一個好似個屎泵咁嘅嘢入邊拆出嚟嘅。我懶咧就係懶，我個掣懶咧就係佢呢一個邊位度。等先，喺個邊位嗰度，呢個邊位度爛咗，所以就將佢成個撕咗出嚟。成粒冇咗嗰個吸盤嘅話咧，就會變咗好似呢支嘢咁啦，就會變咗佢咁樣噶啦。跟住呢支嘢咧咁啱咧，又可以喺個掣嗰度 fit 翻落去，即係佢唔會跌出嚟咯。咁就啱啱好咯。咁跟住只要買翻啱 size 嘅呢個彈簧咧，咁就可以直接跨住佢咁樣，即係成個彈弓裝落去咯。裝落去之後，佢撳落去咧。即係當你撳掣嘅時候咧，佢又會將嗰個入邊嗰支膠嗰支嘢去壓翻實，所以你唔會驚佢跌出嚟嘅。啱啱因為呢邊貼咗啲膠紙啦，咁就呢一邊咧就唔會，即係成個面就會趌起咗，唔會成個掂到咯。咁就唔會有嗰啲唔足嘅情況咁樣咯。係咯，咁你想試下嘅話就可以就咁啦。你見到我嗰個金屬咧，只要輕輕揩到少少咧，只要輕輕揩到兩邊咧，就當我撳咗噶啦。咁我係未大力撳啊，我淨係用金屬揩一揩嗰個邊，令到佢有個電阻，咁佢又覺得我撳咗落去啦。所以一定要黐咗塊膠紙喺度，即係令佢一邊係接觸唔到嘅。咁佢先至唔會唔足咯，所以嗰個膠紙係一定要有咯，即係令到佢趌起，唔好俾佢短路咁樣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改晒呢啲嘢之後就
裝翻落去咯，將呢啲按鈕裝都好麻煩㗎，唔係講笑。佢係要跟翻呢一個呢個瓦先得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勁麻煩。係啦，咁啊，當你改晒所有嘅時候咧，咁啊睇下入邊個蓋有冇塵啊咁樣，冇塵咁啊睇下依邊乾唔乾淨，依邊都冇問題，咁啊可以裝翻落去啦。咁啊，成個改機嘅流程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最緊要係喺入邊睇翻嗰個彈簧，將佢裝翻落去嘅時候，睇下佢會唔會歪咗啊，或者揩到其他位啊咁樣。喺你裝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咁樣撳住佢，然之後順便試埋啲掣，睇下得唔得啦。好啦，試咗啲掣，冇問題啦，冇唔足啦，咁就可以上翻螺絲啦。係啦，咁咪要撳住佢啦，因為嗰個彈簧有啲彈力，佢會趌翻起趌翻起塊主機板。我一放手佢就趌出嚟嘅，所以要輕輕撳住佢咯，唔使太大力嘅，撳住佢就得㗎。跟住就裝翻啲螺絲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咁就裝埋螺絲先。咁成個換掣嘅，即係將啲掣改做一個嗱，見到螺絲啱啱好緊咧，咁就 O K 嘅啦。咁啊，成個加強啲按鈕嘅一個影片就係咁樣啦。咁記住呢啲螺絲就唔好擰到最緊嘅時候再擰緊啲，咁係唔會有幫助啊。見佢啱啱好緊咧，咁你就停，咁就唔會錯噶啦。呢邊又係啱啱好緊咧，咁就停啦，因為佢鬆少少冇問題嘅。睇下先，睇下有冇問題先。好啦，因為塊板都仲係趌起咗，係咪個螺絲上得唔夠緊咧？哦，唔係啊，佢個螺絲唔係上喺嗰個板嗰度㗎，佢個螺絲係上喺嗰個框嗰度啊，所以都仲係要用啲力去撳翻住佢咁樣。咁啊 check 多次啲掣，睇下冇問題。冇問題嘅話就 OK 啦。咁因為係咯，咁啊呢個掣就最簡單啦。呢個掣就咁樣擺咗落去先，然之後睇下有冇塵，冇塵咁啊 OK 嘅啦。跟住就咁樣吸翻落去，然之後再調翻轉，咁個掣就一定會啱位嘅啦。之後就係咯，咁啊擰翻螺絲，咁嗰啲蓋我就費事裝翻上去啦，即係螺絲蓋就唔裝，因為就咁就 OK 嘅啦，其實。好，唔好俾佢太緊。咁啊擰螺絲就我習慣對角擰咗先嘅，咁就可以將嗰個力平均啲。好啦，咁啊睇下佢有冇鬆動位，冇就 OK 嘅啦。因為啲膠就唔好擰得太緊。唉，真係要剪指甲，指甲好鬼麻煩。點解我成日都唔剪指甲咧？因為指甲生得太快，剪完第二日就會生翻出嚟，真係勁煩咯。所以整下都費鬼事剪啦，真係剪完即刻又生翻出嚟，好似啲鬍鬚咁樣。睇完之後第二日又會出翻嚟，勁煩。係咯，咁啊擰翻啲螺絲咁樣，
撳翻實啲個蓋，咁啱啱好緊咧，咁啊停手啦。因為如果太緊嘅話咧，啲膠咧就會滑牙噶啦。喂，好，輕輕力，輕輕力。如果拎唔到咧，咁就 OK 啦，代表。跟住再試下啲掣，好啦，呢個冇問題。咁啊，連打多幾下，然之後就跟住 C 掣，C 掣冇問題，咁啊全部冇問題啦，咁搞掂晒啦。好啦，咁嘅影片就係咁簡單，修改咗嗰啲彈簧掣，跟住佢就唔會揈嚟揈去啦，跟住又唔會誤觸啦。你見我輕輕撳一半咧，佢都冇事嘅，咁啊代表佢冇誤觸到嗰啲按鈕，要撳到落去啦，咁佢先有反應嘅。咁就係咯，比較好少少咯。咁啊係咯，就咁啦，搞掂晒，好啦，拜拜。